兄弟今餐我嘅。哇，做乜突然間咁闊佬啊？中咗六合彩啊？咪玩啦！我換咗個靚號之後，直接財運滿貫。係咪堅㗎？一個電話號碼咋喎？堅都唔信啊！我以前黑仔島貼地，自從換咗呢個有9888嘅號碼，真係做乜都順風順水啊！哇，真係咁正啊！電話號碼有咁大影響？咪睇小佢，我揾咗個師傅夾過我個八字噶，佢話個號碼旺我事業財運。你睇下呢排啲客自動送上門，簽單簽到手軟。哇，真係咁靈，搞到我都心喐喐想轉運。點樣先揾到個啱自己嘅？嗱，唔係是但一個靚號就得噶，要夾你個命格噶嘛。我揾個師傅幫我算咩數字旺我嘅，之後就揾優質靚號幫我揾嗰啲組合，師傅就睇人夾人嘅。不過優質靚號個 WhatsApp 電話俾你冇所謂啫。好啊，快啲 send 嚟，我都想發達。係咯，遲咗靚號俾人搶晒噶啦。